大家好，今日我哋嚟到呢個 DTerra 呢度學習 Vacant Position，就係大家所熟悉嘅 VP 交房流程。一嚟到呢度，我就感覺到呢度真係一個世外桃源，而且佢仲有一個獨特嘅景觀，簡直對我住喺呢度嘅充滿期待。好多人以為 VP 就係好似交鎖匙咁樣，影下相就搞掂。其實佢背後有好多嘢，我哋需要了解嘅。我哋要俾屋主了解佢哋屋企嘅所有嘅嘢 condition 係點樣。然之後我哋要同佢講 defect 幾多年，然之後佢點樣 report 呢個 defect。嗰個我哋就會帶佢哋呢度嘅各種嘅 facility，解釋佢哋每一步嘅步驟係點樣用，然之後我點樣報經，呢啲都係好重要。搞掂呢啲嘢啦，我哋就會帶屋主去 management office 了解下佢哋有乜事，有乜嘢要知道，或者係申請乜嘢，佢全部都要去 management office 搞。因為真係學習到好多一個專業嘅 VP 究竟係可以點樣嚟解釋呢啲全部嘅條規。好期待我嘅 VP 嘅日子即將到來。大家想知道更多關於房地產嘅知識，關注我，讓你了解更多。